今日咧介紹一個好特別嘅 iPhone 功能俾大家。咁有時咧，我哋坐車咧睇電話咧，咁就會睇下都會覺得有啲頭暈啊。咁依家 iPhone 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功能咧，就係話如果你咧啟動咗之後咧，咁佢咧就會有一啲點點出咗嚟。咁咧，當你係睇住電話嘅時候咧，喺個車嗰度睇住個電話嘅車喐咧，嗰啲點點又喐，咁又好似真係會幫到咧，係令到你冇咁暈喎。咁我自己就試過啦，咁都 OK 嘅，都好似真係幾幫到手嘅。咁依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去開啟佢啦。咁咧首先我哋咧就要去到設定啦，喺設定裏邊咧就揾輔助使用。咁裏邊咧你就會見到一個叫動態效果。咁動態效果咧呢一度咧你就會見到一個叫做顯示車輛移動提示。咁依家係關閉啦，咁我咧就可以開啟佢啦。咁開啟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啲點點喺度啦。咁你亦都可以揀自動嘅。咁自動嘅意思就係話咧，如果佢 detect 到你係喺個車嗰度喐緊咧，咁佢咧就會自動啟動咯。咁如果係譬如依家我係完全冇喐到嘅，咁佢咧就係你見到係冇晒啲點點嘅。咁我可以試下咧，就模仿我喺個車嗰個移動，咁俾大家睇下嗰個嘅點點係會唔會着出嚟啦。咁我依家咧咁喺度喐個電話，咁又好似唔係好似啦。咁或者我直頭開啟咗佢啦，咁你就見到點點啦。咁開啟咗點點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喐啦，咁你又見到咧嗰啲點點咧都會喐嘅。咁就唔知咩原理啦，總之係呢啲點點咧，就係可以幫到你去睇嗰個電話嘅時候咧，當你喺架車嗰度咧，佢喐你就會令到你咧就唔會感覺到有暈車浪嘅感覺。咁 OK，咁除咗可以喺 setting 嗰度咧去開啟佢的話咧，你可以隨時咧喺嗰個控制中心度開啟嘅。咁咧你只要喺右上角向下拉咧，就開咗個啟動控制中心出嚟㗎啦。咁喺控制中心裏邊咧，咁你可以咧係加翻呢一個，或者如果你揾唔到佢咧，你就可以加翻佢啦。咁其實咧頭先我哋着咗之後咧，佢亦都會咧喺你個啟動中心度出現咗。咁喺度咧，你就可以撳落去咧，你隨時可以關閉啦，又或者你可以咧搭車嘅時候咧，隨時可以開着佢。Okay? 希望呢個幫到大家啦。我睇翻條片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嗰啲點點咧係其實冇出現到嘅。咁咧但係喺我個電話咧係有出現嘅，係只係一條片度冇出現嘅。咁或者你哋可以自己試下啦。拜拜。